Hello，大家好，就係我啊 Eddie 啊，今日係2025年7月2日，好高興見到大家。咁就今日又介紹迪卡龍嘅電筒啦，BL230手提提燈camping lamp。OK， 咁就首先簡單講一下嗰個結構啦，有個前鏡啦，一個大身啦，有個底蓋啦，同埋條手繩。咁就咧有個咩功能咧？功能就有紅燈啦、低光、高光同埋照射嗰個 function。OK， 咁就喺網上賣就299蚊。咁我唔知近期有冇減價？係啦，咁就講一講嗰個 spec 啦。紅燈咧有15個流明。可以行到24個小時，而低光咧就有80個流明，行到13個小時，而高光咧就230個流明，行到4個小時。之後咧，然後射嗰個照明咧有40個流明，行到48個小時。OK， 嗱，咁頭先咧我撳嗰時咧喺個撳嗰時咧可以轉毛嘅，係啦。OK， 當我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嚟話5秒後，我再撳咧就 off 機啦。嗱，呢個唔係壞啊，呢個係一個叫 MCU 嘅功能。佢因為咧 MCU detect 到你已經進入咗呢個模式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如果你再撳一下，佢就自動 off 咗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使用者想轉毛咧，你要喺5秒內轉一個毛，係啦 ，off 咗，係啦，5秒內要轉毛，係啦，呢個唔係壞啊。好啦，當我入咗個毛之後，用咗一段時間，嚟話5秒後差唔多啦，我再撳咧就自由關機啦。咁呢個唔係壞啊，呢個純粹係一個功能嚟㗎，所以大家要小心。OK。咁咧，呢個產品咧唔係話換電芯嘅，係鋰電池，係有粒18650嘅3000嘅 mAh 嘅鋰電池裝咗裏邊，所以咧呢個產品掹唔出㗎，因為超升好咗啦，係呢個大身個底蓋佢超升咗裏邊，所以你掹唔甩，係啦，所以都冇得換㗎。OK， 好，咁啦，我熄燈睇嗰個光度啦。OK， 冇問題。升紅光啦，係啦，佢唔算殘眼啦，都好舒服啦。咁就如果夜晚用佢咧，多數係唔想人哋瞓緊覺嗰時，你抄下書包去下廁所OK 嘅，冇問題。好啦，然後到低光都算光係啊，唔錯啊。如果你開住低光成晚咧，如果你去2日1夜嗰啲，其實都夠用冇問題 ，OK。然後高光就230流明啦，咁就非常之好啦，唔錯。啲顏色嘅偏黃啦，又唔會太白，太白有時唔舒服㗎。如果黃光咧有一種好 warm 嘅感覺，好溫馨感覺，都好舒服嘅。即係同埋咁，我隻眼望上去咧係唔撐眼嘅，係啊，我覺得係 OK。好啦，到射方面啦，嗱射方面都俾佢，我試下咁樣搞法啦。嗱，我射得唔遠啊！如果話10米嘅射得唔遠，唔會射到睇到，但係話射得唔遠。如果我射得1至2米咧，你話我呢度有大衫有個袋，我都睇到嘅，我照到嘅。你話我自己抄個袋啦，呢個袋，我打開嚟睇，係啦，都睇到嘅，清晰嘅，冇問題嘅，係啊。但係你話照啲遠嘢咧，就冇可能啦。OK， 好。又翻嚟啦，開燈好啦，咁就再 detail 啲講下結構啦。咁咧呢個照射位咧，呢個前照射嗰度咧，佢打咗啲鑽石紋嘅，所以咧佢嗰個射嗰個範圍非常之廣闊，個範圍廣大啦，佢唔可以做一個 focus。佢 OK 嘅，同埋佢射，你話射得只隻眼都唔會殘到隻眼，但係當然啦，你唔係話長時間24小時望住佢啦，其實好傷隻眼。但係你咁你
瞄一瞄射一射隻眼係唔會唔會咁大傷害咯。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呢個罩啊係一種磨砂面啦，係啦，磨砂面啦，奶白色啦，即係望落去都幾舒服。OK， 然後有個底蓋啦，咁底蓋有啲磨砂紋啦，同埋有扣嘅，咁你可以插咗條繩出嚟，可以去洗嘅。咁你可以掛住呢條繩有咩功能咧？你可以掛住個袋啊，掛住棵樹啊，掛住嗰個你個帳幕裏邊，其實都好方便，好便利，係啦。同埋條繩夠長啊，如果短咧咁短嗰啲咧，你好難調。佢長又 OK 喎，同埋呢度有個日字扣咧，你可以取出嚟，趴翻入去，係啦。我唔識扣喎，咁你拉咯，你拉到幾短都幾短咯。你拉到咁短。係啊，拉到咁短 OK， 你拉短啲咯，係啊，拉到咁短咁掛喺度，係咯，其實好方便，好方便，係啊。因為之前有啲電筒咧，佢用呢個係一個鈎啊，咁鈎係好，但係如果你話吊住棵樹啊，吊住某啲位需要繩咧，我覺得做呢個繩係好便利嘅。咁呢度啊，每次開機或者充電啊，呢度有盞燈會着嘅。呢個就係充電燈啦，即係如果話俾你知，我就有2格電啦。OK， 咁如果我又充電啦，咁就打開佢啦。嗱，呢度佢就係用 Type C 㗎。咁而家買Lantern 啦，佢係冇充電線㗎，所以你要自己用自己嘅充電線去充。OK， 用 Type C 啊。咁充電嗰時咧，而家得2格。總共有4格，充滿就4格 ，OK。嗱，呢度有少少意見俾大家，盡量一邊充電就唔好着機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邊充電，啲電入咗電池，然後同一時間你開住部機亮燈咧。其實都好傷電池，一邊充一邊放，一邊充一邊放，會令個電池嘅生命週期會縮短。如果正常使用一粒電池充電放電，充電放電可以做到5000次嘅，但如果你咁樣咧，會令到一邊充電一邊充電一邊着住盞燈咧，會令個電池咧嗰個生命咧會損耗得好快。所以我都唔建議啲使用者咧就一邊充電一邊放電。咁你正常啲咯，一邊充電一邊充電就唔好着機，係啦，我會對部機好好。咁希望廠家將來會開發一啲產品咧，就可以點樣 skip 咗個電池去啦，即係一邊充電直接俾燈，就唔好俾電池再俾燈，係啦。咁可能要再重寫啲 program 啦，其實唔難嘅，係啦。我知道迪卡龍都搞緊，係啊，甚至有啲係一邊充電咧就唔俾你放電，係啦，咁呢個都幾強制性。因為點解咧？佢想保護粒電池，係啦，因為避免發生意外嘛，係因為過充過放啊，令到電池損耗得好快，可能壞咗，咁就啲人會投訴咯，係啦，咁就令我強制性一邊充電就唔俾你着燈，或者係一邊充電就一邊充電落去盞，一邊充電。去到盞燈嗰度就唔經過電池，呢個另一個方案。OK， 好啦，呢個產品咧可以做到防水嘅 IP Culture 4嘅，但係記住啊，每次充完之後啊，你要記住冚翻好佢嗰個 USB 蓋，咁防止啲水入去，係啦，咁就冇其他嘅嘢啦。OK， 另外咁就買之前有咩注意咧？嗱，呢個產品係一個充電嚟嘅。咁咧，你話唔需要話拆開佢啦，係拆唔到噶，因為呢個底蓋面呢個 body 啊，同埋底蓋已經超升好咗啦，係啦，根本上你冇辦法打開啊，除非用錘仔剝爛佢啊，咁係啊，呢個係你個問題啦。咁買之前咧睇下有冇花啊，功能係咪正常啦？開關掣有冇俾人撳到變形啦？咁而家迪卡龍有個 Open Experience 嘅佢個 policy 係啦，咁就使用者可以試用佢嘅產品，滿意先去買。咁你知啦，咁你啲使用者會撳到部機都變晒形，
先去買另一台。咁其實好多機都俾人撳過啦，所以你都買嗰時 double check 有冇花啊，有冇撳到變形啊，手繩仲喺唔喺度啊，啲功能齊唔齊全啊，甚至依個蓋啊仲喺唔喺度？因為呢個蓋咧有小朋友都唔小心咧就掹走咗佢。係啦，我唔知會係咩事掹走咗佢。有時我見我啲機咧係冇咗呢個 USB cover 噶，係啊，可能係啲唔小心掹走咗啦，大力過頭掹走咗啦。其實呢個蓋咧其實都幾實淨啊！你即係我咁吊起佢咧，部機都唔會跌。係啊，呢個已經係嗰個 design 嘅 engineering 咧，已經 detect 到啲使用者有可能係咁樣，即係咁樣嘅操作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大力扯嘅，乜嘢都俾你掹斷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正常使用係 OK 嘅。好啦，嗱咁就另外啦，呢個手繩啊，呢個手繩咧就係唔係話車死嘅，係啦，咁就呢個可以掹出嚟去洗啦。呢個有個扣啦，咁我可以扣住個背囊上面啊，或者扣住嗰個帳幕裏邊啊 ，OK 嘅。同埋呢個日字扣有一條節嘅，係啊，有一條嘅，有一條長短嘅 ，OK 嘅，唔錯嘅，冇問題。好啦，咁就我希望呢個嘅介紹幫到大家揀到合適嘅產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